大家好，我係 King Sir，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分析同埋真相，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仲有內幕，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多謝。新一集大偵探，今集大偵探繼續我同重案組黃 Sir。大家好啊，我又喺度啦。黃 Sir，我哋之前呢就出咗3集嘅傳媒人講古仔，咁啊 so far 呢就有人話，過癮喎，好想聽喎。咁好？係啊，咁所以我哋今集呢就傳媒人講古仔第4集。咁又好似好得意呢，可能出邊啲人呢，一般嘅民眾呢咁講下，就好少接觸到傳媒啊。去睇電視咪有咯，電影嘅大把啦，講呢個傳媒。但係嗰啲都好流噶嘛，就算你今時今日嘅新聞女王啊，流過劉監 X 個。我就唔敢咁講啊，人哋真係有資料搜集噶嘛。係佢有資料搜集，但係將好多嘢咧改動得好犀利啊嘛。當然喺傳媒機構或者喺大嘅機構咧，呢個派系鬥爭啊，呢個就難免嘅，呢樣嘢就一定從來都係有嘅。但係我哋做傳媒咁耐啊，我哋喺唔同嘅機構都有唔同嘅內部鬥爭啦。咁你一定㗎啦。內部嘅鬥爭係自然有競爭㗎嘛，有競爭就有進步㗎嘛。其實主要睇老細啫，老細精明咧就冇內部鬥爭㗎啦。係，咁你跟親啲老細都好精明啊，大佬。我啲老細可能唔夠精明係嘛？係，我就好彩，我真係跟親啲老細都好鬼精明啊，真係。係。喂，我以前咧同你飲茶咧。就我好中意聽你講啊！嗰陣時係喺天天啊嗰個階段，因為嗰陣時我係幼年啊。咁咧嗰段時間啱啱就由黑白轉彩色，套紅都唔係叫彩色啊。套紅多啲嘅，因為套紅主要係因為廣告套紅嘅啫，唔係新聞套紅嘅。而家新嘅年青人根本唔知咩叫套紅，你都未見過套紅。彩色嘅當然見過啦，但係嗰陣時套紅已經當係彩色㗎啦嘛。係啊，套紅套藍啊嗰陣嚇。咁我都覺得好過癮㗎啦，已經係。咁當時就啱啱開始睇報紙啦，你當日喺天天個階段咧，其實你係屬於做專題。其實喺天天嘅階段咧，基本上就因為天天個規模好細啊，人好少啊。規模仲細，唔係好似你邊個階段先？你係韋健邦啊，定係黃玉郎階段啊？韋健邦前期。前期，佢後期就發咗㗎嘛，嗰個又唔同喎。係咩？兩個人嚟嘅？唔係同一個人。但係前嗰橛咧就規模好細嘅天天，到後嗰橛做區議員之後咧，嗰個天天規模好大嘅。OK。你明啊？喺我印象裏邊係第一大報嚟㗎嘛，嗰陣時屬於。因為我入去嗰陣咧就啱啱係苗麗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苗麗當然有啦。劉天就做老闆嗰陣嘅。係。即係啱啱入去嗰陣。係。咁跟住劉天就當然係離開咗之後咧，韋健邦就係揸旗啦。接手啦。咁韋健邦係一個神人啊，簡直。點解咁講咧？佢係俾晒所有自由你，唔俾錢。保住。不過我想補充一樣嘢先啦。好多人就唔係好知韋健邦邊位啦。嗱，韋健邦咧就當然嗰陣時係有經營呢個《天天日報》啦。好轟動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性啟蒙嘅雜誌，就係《龍虎豹》。到而家為止都係全港最暢銷嘅10日刊啊！每期賣30萬份。仲要係呢個係一定係香港極之經典嘅一本雜誌啦。即係遠銷到俄羅斯㗎。呢個韋健邦咧，我就最近喺一個訪問裏邊咧，就係我見到，因為佢已經過咗身㗎啦。咁咧就阿韋家雄嘅一個訪問，原來韋家雄、韋家輝嘅阿叔嚟嘅。阿韋健邦就係。咁原來大家都姓韋，咁啊當然啦，因為大家。有同血統啊嘛，係即係總之啊，韋健邦就係一個傳媒之中嘅奇人，係咁咧，即係我有即係後期即係叫傳媒叫有口飯食咧，咁啊多得佢嘅啫，係因為佢俾口飯你食，唔係佢俾自由你，但唔俾錢，咁大鑊你都冇糧出，唔係冇糧出啊，即係唔會話額外俾錢啊，即係你譬如話我想租個直升機，唔好諗。你明㗎？即係你份人工一個月1000蚊，咁你就1000蚊，係嘛？同埋咧就冇額外嘅資源，冇額外資源，
啊咩租車啊，揾車仆友啊，唔使諗咩租直升機啊，相機自己出嘅，相機都自己出。相機自己出㗎。咁大鑊咁多菲林邊個菲林報先？館嘅，報館咧捲咁啲菲林。係冇錯啊，係即係唔係我哋一筒筒噶嘛，係捲揾個大嘅捲菲林，跟住捲分咗俾你咁樣噶嘛。哦，OK，咁嗰陣咧就佢有個好處係都知道我哋人工低啦，咁於是咧就俾我哋寫專欄嘅，就俾稿費嘅。哦，OK，咁嗰時稿費幾多？有冇20蚊、30蚊一格？嗰陣時嘅稿費，如果因為我寫好大段，有寫差唔多800字啦，都差唔多成萬人工㗎。雖然嗰陣時我得2000幾蚊人工，即係連埋啲稿費就4000幾蚊。2000幾蚊好好啦，8幾年啊！你有2000幾蚊人工係唔窮㗎。我係減人工入去㗎。唔可以咁講嘅係咪先？即係以2000零蚊嚟計，以一個你當時都係叫20出頭啊，白領啊，係咪？咁啊嗰陣時嘅記者佢有啲地位啊。記者邊有地位嗰陣？我攞個 pass 出嚟記者喎。你係真係想當然啊！真係。哦，係點咧？你指教下。嗱，你哋而家嚟講咧，成日見到你啲老細咧，成日掛住自己嘅證喺心口噶嘛。係好中意嘅，好中意啊嘛。冇錯。我都唔明白。放咗工都仲掛住嘅。我都唔明白點解掛喺度啊？係。我做咗記者咁耐，個記者證從來冇攞過出嚟。你唔會話我訪問阿 King Sir，我又攞記者證俾你，我天日報記者嚟㗎，我呢個有記者證啊，咁唔會㗎嘛。一埋就講問㗎啦嘛。係啦，冇錯。係咪先？係啦。咁記者證你幾時會用咧？基本上就唔會用。咁啊唔係，咁如果有啲突發現場，譬如火災啊、槍戰啊、打劫啊，喂，police 都已經係封鎖晒現場啦。咁但係又想進入去現場喺嗰個封鎖線想進入去咁嘅環境之下，梗係 show pass 行入去㗎啦。你啊真係睇電視劇多啊，真係係咪先？咁啊唔係喎，嗰陣時我亦都有咁嘅情形之下，因為我唔係做突發啦，係咪先？咁但係我亦都有咁嘅情形之下，係進入一啲封鎖現場嘅。嗰個就唔關你記者證嘅事，係關你嘅人嘅事啊嘛，你明唔明啊？佢唔會係因為你有啲嘅嘢 show 出去俾你入封鎖線㗎嘛。佢就識得 King Sir。King Sir 入啦，即係等於我哋個好出名嘅前輩嘅飛仔話。係啊，飛仔啊，係啊。點會唔俾你入啫？但問題俾唔俾我入咧？一定唔俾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唔係佢啊嘛。咁你掹住飛仔話3米咪得咯？梗係唔可以啦！呢個又係犯大忌嘅。一咧就係佢可能只係信佢嘅，你明唔明啊？我企喺側邊，咁點先？佢講定唔講咧？佢信唔信得過我先？佢信唔過噶嘛？所以呢個就係好大忌嘅，即係你見到大佬入咗去咧，你就行後，唔好黐得太近添。即係費事人哋以為你偷聽。因為佢信你唔過，即係直到佢信你為止，你明唔明？OK，咁好啦，我哋翻轉頭先講翻韋建邦主政嘅《天天日報》。咁嗰陣因為佢有自由冇資源啫，咁我哋咪照做咯，反正細報多通常都冇資源㗎啦。咁你慘得過今時今日都冇資源啦。我哋嗰陣叫 7 up，一日做7單。咁一做7單咧，其實有2單咧就係炒電台電視。你唔知有冇？冇啊！我唔識呢啲。有冇試過？即係我哋夜晚6點幾啦，就6點鐘到啦嚇，咁就係呢個係電台新聞啦。我哋整個錄音機喺度錄咗佢，跟住抄佢講乜。跟住冇到電視啦，我哋整個錄音機喺度又鬼咗去睇佢講乜。跟住咧就老細就同你講我哋要呢單，我哋要呢單，咁我哋咪聽翻個錄音帶嚟做啦。所以佢有2單。咁就將有5單咧。就走到邊都食埋，大佬。無論突發又好，靜態又好，咩都好，即係總之一日做7單。咁嗰陣時有咩嘛？有聽機噶嘛？聽機有突發車噶嘛？你啊真係又係即係真係講得好，講得好，但係同事實咧就有啲距離。天天日報咧就得一架採訪車嘅啫。咁嚴重？而家有一架好叻㗎啦，而佢呢架採訪車咧係話送稿㗎咋。不過空閒時間就幫你哋走2轉。梗係唔會啦，點會空閒時間走2轉啊？咁嘥油。即係通常呢個上港車就喺報館去到 GIS， 即係以前嗰個政府新聞處嗰度，夜晚咧就攞稿，即係政府新聞處有啲稿發出嚟噶嘛。我上港車就咁唔係 fax 過嚟嘅咩？嗰陣時邊度有 fax？
嗰時未有 fax 係冇錯。係嘛咁有飛鴿傳書有冇啊？咪講上車去咯。我坐火車去係攞稿攞嘅。稿嘅啫，就唔係話接我哋出去嘅。係啊，咁你因為冇車啦，咁你就係講話聽救救機啊。係你唔係到聽到嘅大哥，你係條天線唔夠咧，就冇得聽。哦係而啱啱天天咧就喺華蘭路嗰度，係啱啱就聽唔到，係咩？唔係咁渣係嘛？真係聽唔到。係咪？嗯啊，所以好多時咧，即係嗰陣咧，阿韋彥邦就係即係我點樣去奇才咧？我哋唔使同人鬥呢啲咁嘅聽機新聞㗎，係但係出咗之後我哋跟佢得㗎啦。係，即係叫做你跟嘅意思，即即係係 follow up 我哋叫係啦係啦，啊即係譬如話啊，今日我哋見到追尾啦，叫追尾，我哋見到某大報啊有單新聞我哋一定冇㗎啦，係嘛？係咁我哋睇攞下先，睇下會唔會跳樓案喎，啊會唔會有啲古仔咧咁樣？係啊，所以天天咧就喺嗰個時間咧，就主要就係做一啲叫係追尾。尾嘅新聞啦。追尾其實好多時咧就會有機會挖到一啲較為特別啲嘅內容嘅，即係舉例説一單好多讀者唔係好知啊嚇，譬如舉例説當時嘅大報咧就有一單紅衣女郎跳樓案，係咁你就話紅衣女郎跳樓嘅啫嘛，咁但係咧如啲細報咧就我見到大報出咗一單紅衣女郎跳樓案，咁跟住咧就去挖呢個紅衣女郎嘅背景啦，當日佢點解會跳落嚟啦？究竟個裏邊係一單黃賭毒係屬有冇牽涉到嘅咧？或者會唔會係家庭嘅暴力虐打啊？種種樣點解要穿紅衣咁怨恨咧？咁啊又會唔會有一啲叫做鬼影彤彤嘅 juicy 啲嘅新聞喺後邊會爆出嚟咧？咁隔離嗰啲街坊又會唔會好驚咧？咁呢啲種種樣嘢咧係令到一啲細報咧。或者你哋肯去追尾咧，就會有機會挖到一啲另類嘅嘢走出嚟嘅。嗱呢啲我哋咧就通稱叫做追單頭，即係有陣時點解大家有陣時睇報紙啊？點解登咗張學生相出嚟嘅咧？即係嗰啲叫單頭咁咧就其實咧登嗰張相就證明到你真係同佢屋企人接觸到，或者同佢屋企人嘅相關人接觸到，咁嗰日提供咗佢嘅照片俾你，於是你咪有真實性咯。其實有陣時咧，呢一啲案件嘅主角嘅一啲相，究竟係屋企人肯提供啊，定係有人肯提供啊？定係話係我哋欺上瞞下偷雞摸狗咁樣嚼翻嚟嘅咧？有一個古仔就即係都好誇張嘅。係，你講嚟聽下。咁有一次有單新聞咧，就係喺漁船嗰度啊。係。有個人跌咗落海嗰度浸死咗咁樣。哦。咁於是啲記者一紮記者咪去登船咯，上咗人哋嘅船嗰度咯。嗰啲係蝦艇啊，定話係遊艇啊？即係大眼雞嗰啲，大眼雞啲嗰啲係大眼雞啲通常蝦艇幾多號啊？嗰啲咁啊。通常啲細路仔綁住條繩，跟住就跌落去㗎啦嘛。係。咁嗰陣時咧就啲記者上到去，咁我哋一定遲㗎嘛。咁到我去到嗰陣咧，就問你哋會唔會有啲新嘅相啊咁樣？本來有嘅，佢哋攞走晒。O.K. 咁啊叫啲行家讓翻一兩張出嚟咯。梗係唔會啦，呢啲行家一定唔會俾嘅。追單頭啊，慘過你賣百科全書啊！係同意，絕對同意。你諗下，人哋開門俾你，開唔開俾你啊？開咗門會唔會俾你入屋啊？係你哋入屋會唔會同佢講嘢啊？即係其實你每一關卡咧過5關斬6將，上唔上到樓都係一件事啊！咪以前好啲，係啊，容易啲，冇咁多石 Q 阻住啊嘛。但問題你入唔到人屋企。係嗰度問題嘛，我試過一次喺有個叫黑社會嘅，俾人斬死咗咁啦。係一個黑社會人物俾人斬死咗，咁啊係屬於大哥啊，定係二哥咧？咪即係啲僆仔嚟嘅。哦，即係唔係嗰啲報紙所寫出嚟嗰啲乜乜之父啊嗰啲咁啊？唔係，反而呢啲乜之父反而容易做啊。係，因為佢有朵，容易搞嘛。係。但係問題一個即係叫做嗰啲小混混咧。係。佢又冇所冇成，即係金毛強金毛強咁啊住慈雲山。哦，咁你 call 阿茅等華揾得13太保啊嘛，係嗰陣嚟識啊嘛。OK，而且你講我哋嗰陣好慘噶嘛，我嗰陣係單拖啊嘛。你話電視台都好啲啊，大佬一班人你都好啲啊。咁去到嗰度敲門，咁你係咪金毛強嘅屋企人啊咁樣？跟住一紮錯出嚟啊！冇錯，咁跟住你係咪想要料啊？
有冇錢啦？唔係錢，嗯，我手嚟換啦咁樣。啊，跟住咁趣致，係啊，好趣致。係跟住咧就想爬埋道門，係咁我哋好醒噶嘛，係攝住頂住揾個個鞋攝住。係啦，冇錯。咁跟住佢講咗一大堆，我話你係邊個啊？我話你係去咩堂阿哥啊？係啦，嗰類啦嚇。啊，咁我哋一定要知佢個弱點喺邊嘛。嗱，而家嚟講金毛強就不幸咁離開咗你哋啦。咁你佢屋企人後生會點樣啊？啊，你可唔可以負擔到佢哋啊？咁而家嚟講佢咁樣死得不明不白，你哋係咪想知道真相啊？咁啦，嗱，我報館咧就有個嗰啲叫做係基金嘅，即係自然基金啊，係幫你申請。唔係幫你申請，淨俾你啊。咁咧即刻就同你分晒啦。咁你聽到之後，依家諗佢就真係搞唔掂啊！你知啊，即係甚至殮葬都唔得噶嘛。係咁我哋未乜，因為我哋殮葬勁啊。係。我哋連棺材都有噶嘛，好勁噶嘛。憑住呢啲咧，入到屋攞晒所有嘢翻。你攞晒所有嘢嘅意思係點樣先？即係咩單頭身活照，佢背景，佢點解俾人斬，佢有咩仇家諸如此類啊？屬於邊個幫會，邊個派系？咁屋企情況點樣？係。咁屋企就我哋一定寫好慘噶啦嘛，因為要人捐錢啊嘛。咁樣即係先至攞到呢啊嘛。如果第二個門都唔敢敲，大佬。嗱，記者咧就唔係個個都咁拼搏㗎，不過多數都拼搏。嗱，我哋啲敲門啊、上樓啊、捐窿捐罅呢啲記者份內事啦。但係咧有好多記者咧就好蛇龜嘅，就好蛇王添啊！嗱，蛇龜我唔知你知唔知點解啊？即係我啲叫做閃啊、側膊。蛇王就唔使諗添啦，可以唔做就唔好做啦。因為你要厚住面皮，即係敲門問下嗰啲街坊左鄰右里，逐間敲。咁你知啦，好多屋邨嗰啲咧就問候你老母噶嘛，已經咁 Q 多事啊咁樣嗰啲咁。當然亦都有啲咧就好好嘅，你身水身汗咁辛苦啊做記者。你啊真係想啊！我又試過喎，100次冇一次啊！請我飲可樂添啊，仲要咁嗱，呢啲咧都係一啲叫做傳媒人嘅新聞背後嘅一啲古仔啦。喺時間就嚟完之前，記得點讚、留言、叮叮訂閱、分享。你哋嘅點讚、留言、叮叮訂閱、分享係我哋嘅動力。係，下一集繼續。